Hello，大家好啊！和記好馬今日禮拜四都介紹場俾你哋參考。咁我講到琴日和記好馬介紹嗰啲馬咧，即係實際水準啦現場講咗兩場都唔得咁咧我哋群組都唔得啦呢次真係失勢水準咯。不過禮拜咧，即係禮拜我而家咧讀就有場馬希望到幫到大家簡簡單單。咁我哋群組有隻新馬咧，我度禮拜都會介紹隻新馬俾我哋群組參考㗎，因為我中意講新馬嘛，單 win 單 Q 嗰啲嘢嘛，係嘛？咁我都度咗一個新馬俾我群組，都希望禮拜 OK 新馬好似嗰個上海大坑咁樣 OK 係嘛？即係嗰個新馬係咪徐若瑄嗰個新馬係嘛 ？OK 我度今日咧到介紹第一場係頭威頭勢呢隻馬呢隻利高八斗利高八斗姚本飛嘅係9號田泰安騎呢次咧就跑1200，上次咧都係1200呢隻馬唔錯㗎。而家隔咗20日隔咗20日咧咁我睇佢嗰啲成績嚟咧越操越勇我覺得呢隻馬應該幫到大家啦你哋參考下啦咁你想睇我哋和記好馬嗰啲戰果嘅，你咪寫和記好馬，手機會彈咗出嚟俾你哋睇下咯。我都會現場咧，雖然禮拜三現場唔得，係嘛？咁所以咧我就每一次我都會講一兩場上一次上海大軍嗰個現場 OK 要150蚊係嘛？呢次即係星期三實際到實際水準呢次咧我都會度咗呢場馬第一場俾你哋頭威頭勢，希望幫到大家係嘛？一場9號希望禮拜大家精神拜拜。